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解下、分享下一塊磚個質量，除咗佢會影響鋪出嚟嗰個美觀，其實佢仲會影響嗰個耐用度嘅。咁有陣時有啲客人其實佢買翻嚟嘅時買磚嘅時候，淨係睇個顏色啦，淨係睇嗰啲花紋自己中唔中意，但係嗰陣時好多時佢哋就唔係好清楚究竟一塊磚嗰個質料啊、質量其實會嚴重影響佢哋將來嗰塊磚其實好唔好用啊、襟唔襟用咁樣嘅。除咗個花紋同埋嗰個質料之外，即係嗰個花紋同埋紋理顏色之外，咁呢幾塊磚咧，台面上面呢幾塊磚其實都係客人喺唔同嘅鋪頭度買翻嚟嘅，咁都係一啲碎尾嚟嘅，咁我哋攞咗翻屋企咁樣啦嚇。咁你可以，我哋將塊磚反轉嚟睇啊，呢幾塊磚喺鋪頭買嘅時候咧，客人都鋪頭都聲稱自己一啲高溫磚嚟嘅，咁但係實際上又係唔係咧？咁我哋可能做一個少少嘅測試，就可以知道塊磚其實係點樣。咁我哋將塊磚反轉咗佢啦。咁我哋喺每一塊磚上邊就滴翻相同差唔多份量嘅水喺個磚嘅上邊。我哋近睇影一影，好似呢一塊磚咁啦。你見到啲水珠咧，其實而家係一粒粒嘅，好似一粒水珠咁樣嘅。呢塊磚都係，呢塊磚咧，其實啲水咧一滴咗上去咧，其實已經化開咗一邊噶啦。咁呢個都係會好黐得好實嘅。咁呢個咧，有啲化咗，有啲仲有一粒，但係開始慢慢化啦。咁我哋時間擺耐啲，咁再睇睇個之後個效果係點樣。好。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如果真係高溫磚嘅話咧，個水珠仲係完整無缺嘅。就算而家1801，你見到仲係完整無缺嘅。咁如果呢一啲咧，又好似乾啲又唔乾啲，其實呢啲好大機會，同埋滴水嘅時候會化。咁好多時佢係一啲中溫磚嚟嘅。咁呢啲你要留意翻。咁如果真係高溫磚有一粒水珠，應該點係唔會化之餘啦，係成粒水珠仲喺度。咁如果呢一啲叫做佢自稱高溫磚，但係應該低溫磚嚟嘅，咁其實已經係冇晒水嘅。咁有咩壞處咧？呢啲咁嘅磚，佢咧就會，如果攞去做地台咧，啲磚啲水會吸咗落塊磚嗰度，好快吸水。咁一嚟鋪磚嘅時候佢唔相食啦，但係容易產生空鼓啦，咁破啦，咁同埋有陣時佢比較脆啲，因為質量密度低啊嘛，佢低溫燒出嚟。最重要有陣時佢會因為如果做地台嘅話，啲污糟水吸咗落去，長期吸咗落去嘅話咧，咁佢咧塊磚呢個位咧，咁佢就會啲邊位有陣時就會有啲黑色嘅邊喺度啦，會污糟。咁呢個大家可以多啲留意下。揀磚嘅時候就小心啲去揀，多啲唔好話淨係聽啲鋪頭話係高溫磚就係高溫磚咯。好似呢啲咁就切忌買，你見到成個水印仲喺度。咁呢啲如果污糟水嘅話，就即係 keep 住個控就會喺度嘅時間耐多。今日嘅分享係咁多。